大家好，又有隻先生47，今次會同 BSTC 同埋一個神秘人物一齊開封嘅。開封2包 special pack， 3包20袋，同埋 BS409。係啦。咁咧就開封咗 special pack 先啦。Yo！好。係啦，咁就咧多數中白卡㗎啦。哇，咁難開嘅。喺度開啦。未開過㗎啦。係啦。我中白卡。唔好啊！做啲事咯，做啲事。咁就中咗白卡。哦，中白卡。哇！真係慘啊！唔緊要，唔緊要。5分積分卡。OK， 繼續。咁呢包咧？係啦，好緊張啦！呢包哇咁易開嘅。個老闆話就容易啲中 X 嘅啦。冇喎。有閃。哇 skip 咗張，唔好意思。正啊！有閃。骨鞋兒。有用啦。 5分積分卡。好過中白卡。跟住咧就開封20袋啦。咁又係冇開封過啦。哇！係啦。最好就唔好碎閃啦。梗係啦。咦？紫色嘅粉紅紫。聽講粉紅紫就會中 X 嘅。唔知啊。中咗風盾之守護者。有用啦。同埋呢張。好。跟住。第2包嘅。都係20袋。呢兩張唔係換啊？邊間先啊？好，陣間先換。我要呢兩張。好啊。擺落啊！邊間先啊 ？X 啊，嚟啦！喂，呢張 OK 喎都。中咗張藍色閃 Ray。你都中過嘅喎，好似。係啦。好。咁就仲有1包20袋啦。咁臨尾1包 BS409就由神秘人物開封嘅。希望中 X 啦呢包。唔係嘛，咁多包都唔中。係啦。係啦。仲張 50蚊3包。M 都好啊。M 都好啊。同大家講咧，就喺紅磡108買嘅。123。OK 都好，起碼唔會假線。好啦，咁咧就由神秘人物開封 BS409啦。好，交俾你。好啦，咁就我開封過啦。係啦。唔好咁睇，直接翻去前面算數啦。1、2、3，中咗紫色就同我中過一樣啦。係啦。呢張。呢張係 M 嚟嘅，不死。係啦。咁呢張就係講。有用啦。好啦，咁就開封完畢。同埋今日買咗呢張，好，拜。係咯，好啦。好，開封完畢，拜拜。拜拜。